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呢個任天堂嘅 Switch， 咁啊一部遊戲機嚟嘅。咁呢部遊戲機咧就好特別嘅，咁佢一方面可以做一部手提機啦，另一方面咧係可以入落個 dock 嗰度咧變做家庭機咁樣嘅。咁我就買咗呢個香港嘅行貨啦，另外買埋兩隻，一隻就係呢個1+2。即係佢呢部機嘅一啲 party game 啦，我哋叫做咁啊幾有趣嘅，適合好多人一齊玩。咁啊呢一隻薩爾達傳說啦，基本上咧任天堂每一代嘅主機都有出嘅啦，由紅白機啦、超任一路上，每一部機都有薩爾達傳說。咁啊 game 先擺埋一邊，咁啊開箱呢個 Switch， 咁啊叫做 Switch 個意思即係可以 switch 去第二個 mode 啦，剛才我所講嘅要 switch 去呢個 console 嘅模式。咁啊望一望盒嘅周圍，冇乜特別嘅。咁啊大家一眼望晒啦。咁啊香港原裝行貨，好，打開個盒睇一睇啦。好，咁咧一掀開咧，你見到有啲說明啦。咁日本人做嘢就真係比較仔細啊。如你一開個箱，即刻見到啦。第一步啊咁樣駁電，第二步就開始設定啊，跟住咧仲有 QR code 俾你上網去睇一啲嘢。咁我哋真係打開個盒睇睇啦。一打開嘅時候，首先見到有部主機啦，另外有兩邊我哋叫 Joy-Con 嘅控制器。咁先攞個主機出嚟先。咁啊，好似一個平板電腦咁樣啊。咁啊，厚厚地，背後寫住 Switch 咁樣嘅。咁啊，有呢個應該喇叭位啦。下面咧就有充電嗰個位啦。好，攞埋啲掣出嚟睇睇先。咁啊，我呢部灰色版啊，連個掣咧都係灰色嘅。咁有紅藍手掣版，咁啊左右就變咗紅藍色嘅掣啦。依家就灰色，咁可以另外再配嘅，即係買完灰色版配翻紅藍掣都得。咁啊，原先紅藍掣就比較貴，咁樣嘅手掣啦，咁就可以直接將佢插落部機度。右手邊呢個呢，有 ABXY 呢邊呢，基本上就插翻右手邊啊，因為你睇翻個英文字母呢個方向就知啦。咁呢邊呢，就十字掣嚟嘅，咁就插起咗啦，擺埋一邊先。再睇下盒入邊，打開之後咧，發現有好多唔同嘅嘢喺度啊。首先第一樣有兩個呢啲有條繩喺度嘅，咩嚟嘅咧？原來咧就係剛才講緊咧嗰啲控制器啊，呢啲啊 Joy-Con。咁我哋係可以掹佢出嚟，獨立咁樣做手掣嘅。咁呢個咧就係俾你鑲落去。咁留意翻加號同埋加號啊。咁啊，加號向上咁就得。如果倒轉咗入咧，就好實，好難攞翻出嚟。但係大力啲就攞得翻㗎啦。咁另外啦，有香港嘅行貨保用證啦。另外仲有啲文件嘢啦。再打開入邊有一個好大嘅盒。呢個盒打開之後咧，我哋留意下有乜嘢啊？就係一個 docking 啊。咁係俾你部主機插入去，插咗入去咧就變咗 console 模式，可以直接用 HDMI 輸出去高清電視。咁呢度個蓋係開到嘅，你見到呢度啦，可以插 USB 啊，佢嗰個 AC adapter 即係個火牛啊。另外有 HDMI out 啦。插完之後咧，基本上你可以好整齊咁將條線喺呢度出嚟，就冚翻埋個蓋。咁就整齊啲，冇咁易戳甩條線。啊，呢個就係個 docking 啦，側邊有兩個 USB 頭添嘅。好，再攞起，
另外呢一嚿呢，基本上呢就係個俾你裝起個手掣，即係個手掣咁樣裝落去。其實我哋攞翻 Joy-Con 嗰邊呢，呢兩個咁嘅掣呢，攝翻入去一個，第二個兩個攝晒入去呢，就變咗一個完整功能嘅手掣，方便你行 console 模式嘅時候，部機插咗落去，駁晒線啦，咁就咁當玩 console 家庭機咁樣玩，就撳呢啲 control 啦。好，又擺埋一邊。再睇啦，有一條 HDMI 嘅線啦，就電視輸出嘅時候用嘅。最後啦，有一個火牛，香港版呢就用翻呢隻13M 嘅三腳插，如果係日本版嗰啲呢，就跟兩腳插嘅。呢個火牛呢，就 World Adapter， 即係世界通行，由110W去到240W都得㗎啦。亦即係話，其實你有個萬能插蘇啊，你全世界都用得嘅。即使你買水貨機日本版都好，兩腳頭都係110至到240W，全世界用得。另外啦，講翻遊戲先，港版遊戲呢，有張貼紙喺度寫中文嘅，直情寫住香港進口代理咁樣嘅字眼，港版就會係咁樣噶啦。開機掣呢喺上面，咁原則上我已經完成咗個設定啦。個設定好簡單嘅啫，佢叫你插個手掣落去，當教你點用，跟住叫你掹翻出嚟，簡單登入埋個帳號申請埋咁就得啦。咁跟住你就可以一路撳掣喺部機入邊走嚟走去。咁插 game 卡嘅時候就可以玩 game 啦。嗱，我哋依家試下插 game 卡入去先，佢入邊嘅設定究竟如何啦？呢個大家呢未必會喺一般嘅 review 入邊見得到。我同大家 go through 晒啲 menu 先。首先 news 入邊呢有任天堂自己嘅一啲遊戲或者一啲裝置嘅最新消息啦，又或者教你點樣 set up 嘢啦。咁撳落去照睇嘅，譬如呢個咁樣，我撳落去睇下先。圖解嘅啫。撳呢個上下呢就可以去瀏覽到啦。咁呢個 news 呢隔離呢 eShop 呢暫時未開嘅，咁我撳落去睇睇啦。佢就話 is not currently available in your country， 未有住。我哋 back 翻出去，跟住 album 啦 ，album 其實係俾你 save 低啲相可以睇翻咁解嘅 ，take 嗰啲 screenshot， 即係打機途中咁樣就有個掣 cap 個 screenshot 出嚟。另外再睇下 controllers 就係教嗰個控制。可以 pair 啲新嘅控制器，一部機其實可以 pair 好多個控制器嘅。再睇啦 ，system setting， 有呢個飛行模式啦，即係刪晒啲通訊裝置。support 咧有個 QR code 俾你，跟住有啲 health and safety information， 關於啲輻射嘢又或者啲安全事項又或者叫你玩得耐你要唞下嗰啲咁嘅嘢嚟嘅。跟住 brightness 可以有自動嘅光暗啦，另外亦都可以手動去調校光啲定暗啲嘅，就係咁樣。你想慳電啲咪較暗啲咯。跟住 screen lock， 有防止誤觸嘅一個掣，撳咗落去之後呢，開咗嘅話呢，就做一啲操作嘅時候要連續撳3下掣先有反應。跟住 parental control， 呢個呢就真係我又覺得做得好好。有陣時啲細路打機呢，就真係唔識節制嘅，玩下呢其實都唔錯，但係沉迷咗呢，讀唔到書就唔得嘅。我自己都打機嘅，細個我媽教我嗰陣時呢，就有機打嘅，因為唔打呢又覺得
傻傻地、牛牛地咁樣，好似乜都唔知咁樣，所以又照俾我打喎。不過就鎖住部機嘅，咁啊俾我打嗰陣時，咪開咗個鎖俾我打咯，打一陣跟住又收翻埋㗎啦。咁呢個 parental control 咧，撳落去先。咁首先咧要刪咗個 shelter 先嘅，刪完之後咧，原來可以 set with smart device 或者 set with this console， 可以喺度 restrict 個 gameplay 啦。另外咧，如果你用 smart device 嚟做咧，可以 restrict 個 gameplay 之外咧，可以 set 埋個 playtime restriction， 即係限制玩嘅時間，同埋咧 receive play activity notification， 即係收到通知。你係家長嘅話，個僆仔喺屋企打機，你又即刻知啦。打咗幾耐你又知啦。咁就有個 QR code 俾你去 download 翻嘅。咁我依家求其都試下啦。我首先影低佢，好，影完啦。影完之後咧，我就去翻 scan 個 QR code 先，咁啊 scan 到呢個網，開咗先。咁就係呢個 parental control 嘅一個 app， 咁啊 iOS 或者 Android 都有嘅，就 open 翻啦，跟住 next， 咁啊又係需要有個 account。咁我已經開咗 account 啦，咁我登入咗啦，咁啊 use this account 啦，咁佢就 update 緊，咁咧就 link up 個 console 啦，咁啊打翻條曲落去，咁基本上咧可以 set playtime 啦，譬如冇限制啦，15分鐘、30分鐘、40分鐘、1個鐘、個半鐘，一路揀上去好多都得，哇6個鐘太耐啦。咁啊，我咧最多玩半個鐘啦。下一步跟住啦，限制個 level。咁有啲 game 咧就唔適合小朋友玩嘅，又或者唔同年齡咧都有個界線，咁就可以喺度設定啦。好，再睇先。咁呢個咩咧？有 internet 啦，咁其實係 WiFi 個 connection 嚟嘅啫。咁設定翻先有得上網 download 嘢、update 嘢。咁 system memory 部機本身25GB 嘅空間。user 可以開好多個，各自各有唔同嘅記錄啦。跟住呢個 MII 呢個咩嚟嘅咧？係一啲叫做一個 character 嚟嘅，即係一個人物嚟嘅，自己整喺度嘅啫，冇乜特別。咁 theme 啦，白色主題、黑色主題，跟住 notification 開定閂咧。download 完嘢會通知你啦，另外有聲啦。另外 friend 有 notification 啦，譬如 friend online 就可以通知你咁樣。Sleep mode 就講緊自動熄機嘅時間啊。sleep 即係唔係熄嘅，慳翻啲電啊嘛。要校正嗰啲 control stick 啦。咁另外咧 motion control 亦都係啦，即係打橫打直啊，你攞住個手掣會感應噶嘛，咁都可以喺度校。另外 TV output。電視輸出可以揀嘅，自動啊、480p 啊定咩嘢咧？咁自己揀嘅啫。另外 RGB range 即係個顏色啊，亦都係可以選擇嘅。調校電視嗰個 setting 咧，就需要駁翻個電視。最後 system 決定翻你嘅語言啊、你嘅 account 啊、地方啊、時間、日期。另外電量。聲音係咪輸出立體聲呢？亦都有得選擇。一路睇自動更新啊！最後呢個係
格式化。咁啊，呢個 sleep mode 冇嘢啦，基本上睇晒時鐘啦跟住呢個係頭先 parental control set 咗啦，玩半個鐘，依家仲剩翻24分鐘啫，咁真係同你計時嘅。嗱，咁啊最後一步呢，就係試下接駁電視啦。咁我首先呢已經開着個電視，另外個 docking 喺度啦，記得要插 HDMI 線同埋插火牛。咁我擺好佢先，跟住呢，我就試另一隻 game 添。呢隻一二 Switch 呢隻，咁呢，好簡單，將部機擺落去，擺咗之後呢，轉啱個 HDMI channel 呢，就出咗個畫面啊！你睇我嘅 parental control 得翻16分鐘咋，我今日打咗16分鐘機，咁就冇得打啦。咁跟住我哋就將個 controller 扯翻出嚟，咁啊前後個掣拉出嚟啦。咁跟住呢，我哋就走入去玩一玩先。咁啊呢隻就 party game 好好玩嘅。咁呢個槍 game 嚟嘅，鬥快掹槍嘅啫。咁其實拿住個 control 兩個人對玩，咁就撳上邊嗰個掣嘅啫。咁啊佢就叫你呢望住大家隻眼，咁佢就數 ready， 跟住就鬥快攞起嗱呢度咁樣嘅垂低支槍，咁啊最好綁埋嗰個位啦。咁你唔垂低咧，就會再提示你嘅，要完全垂低先得嘅。嗱咁啊叫你望住大家隻眼，好似好緊張啊！咁究竟我贏咗定輸咗咧？我就贏咗嘅，因為我快咗。咁啊一彎彎，咁當然啦，大家係有計時添嘅，咁啊好慢喎0.7。咁玩呢樣嘢最好擸翻條手帶，即係呢一個對翻減號先，我就咁樣擸住手帶箍住嚟玩，就唔驚成個甩咗出嚟啦。因為剃鬚遊戲。The first player to shave off their entire beard wins. Press a button. 貼翻個面型咁樣剃上去。睇得多啊，假嘅鬚。我又輸咗。好無奈啊！呢個真係。我唔剃鬚喎。嗱，好明顯我啲鬚根粗，佢剃唔到啊！你都剃淨晒。果然係啊！呢邊鬚刨係勁啲啊！耶！哇，幾多鬚你睇下。咁你以後係完全係完美嘅剃鬚表現啊！哇，1%成功啊！挽回男人嘅面子啊！哇，個口都幾攰喎，一路口抹抹。好，試下先。Eating contest。點解我嗰個輪流啊應該。好，嚟啦。Now hold that position. 哇 3, 2, 1, go! That's it. 哇，係都幾口攰㗎噃。哇！耶！好啦，咁我今日任天堂 Switch 嘅開箱試玩同埋評測呢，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大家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另外記得 subscribe 啦，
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咁呢，你就可以收到新影片嘅通知啦。